路加福音24章13至19節。正當嗰日，門徒裏邊有2個人去到一條村，呢個村名叫以馬忤斯，離耶路撒冷大約25里路。佢哋互相談論所發生嘅一切事。喺談論嘅時候，耶穌親自行近佢哋，仲同佢哋一齊行，即係佢哋眼睛迷糊，唔認得佢。耶穌就對佢哋話：你哋一路講緊嘅係咩事呢？佢哋就企住，面帶愁容。2個人當中有一個叫做革流巴嘅回答佢：你喺耶路撒冷作客，仲唔知道呢幾日喺嗰度所發生嘅事咩？耶穌話：係乜嘢事啊？小朋友，考考你啊！嗰2個門徒喺度做乜嘢呢？第一個復活節有好多人都仲未知道耶穌已經復活咗啦，就好似嗰2個門徒咁咯。佢哋一面行一面喺度傾耶穌嘅事，睇得出佢哋雖然個人就要離開耶路撒冷，但係心裏邊佢係一直記掛住耶穌所承受嘅事啊。耶穌親自走近佢哋，讓佢哋可以同佢傾訴佢哋嘅難過。雖然神係無所不知㗎，但係佢真係好緊張我哋嘅感受，就好似我哋嘅爸爸媽媽一樣啊。而家就同屋企人分享一下，大家今日或者琴日發生過一啲令你開心或者憂心嘅事情。分享完之後，可以一齊禱告。主耶穌，多謝你，因為你總係鍾意同我哋一齊聽我哋分享我哋嘅喜與哀。求主讓我哋建立每一日跟你談心嘅時間，享受親近你。今個星期嘅信仰小練習係禱告練習，學習信靠神。今個禮拜我哋會成為一個守望者，為到唔同嘅群體透過禱告去到守望佢哋。今日讓我哋為教會去到禱告，為教會嘅牧者、執事、導師去到禱告，鼓勵大家可以輪流帶領禱告啊！